先從八卦開始講起啦。咁其實乜嘢係八卦呢？我哋一樣事物呢，咁中醫講啦，佢其實可以用二分法去分別佢嘅陰同埋陽嘅。咁再將陰陽去分二分法嘅話呢，我哋叫做四象。將四象再用陰陽去分二分法呢，咁就係八卦啦。古人其實係利用符號去表示陰陽。咁就呢度可以見到啦，我哋陽爻嘅符號呢，係就咁一條橫線嘅，而我哋陰爻嘅符號呢，其實係由兩條細嘅橫線去組成嘅，中間係有一個缺口喺度嘅。剛才講過啦，古人會將陰陽再二分，咁我哋點樣用個符號去表示呢？咁呢度就係我哋陽爻二分之後嘅嗰個圖案嚟嘅。咁就下邊嗰個係表示佢本身係嚟自陽爻啦。咁就陽爻上邊加一個陽爻咧，佢係代表呢個係陽中之陽。陽爻上邊加個陰爻咧，呢個係陽中之陰。陽加陽，我哋叫做太陽。跟住陽中之陰咧，我哋會叫佢做少陰。到陰方面啦。咁一樣啦，睇佢下邊嗰個爻咧，佢知道佢本身嗰個屬性係咩？佢哋本身屬性咧都係陰，而陰中之陽咧，我哋叫做少陽；而陰中之陰咧，我哋叫做太陰。而八卦就係其實係喺太陽、少陰、少陽、太陰之下再分陰陽，而得出八個嘅符號。咁呢度係我哋太陽嘅符號啦。呢度我哋少陰嘅符號、少陽嘅符號、太陰嘅符號、太陽嘅陽，我哋叫做乾卦；太陽嘅陰，我哋叫佢做兌卦；少陰嘅陽叫離；少陰嘅陰叫做震卦；少陽嘅陽叫巽卦；少陽嘅陰叫做坎卦。太陰嘅陽叫艮卦，太陰嘅陰叫做坤卦。由左至右其實係一個陽到陰嘅一個次序嚟嘅。咁就所以佢嗰個口訣我哋叫做乾兌離震巽坎艮坤。咁就乾就係第一個，坤就係第八個，所以亦都有乾一兌二離三震四巽五坎六艮七坤八嘅一個咁嘅速記啦，嚟到。